今日同大家煮返個啱晒小朋友同老人家嘅番茄薯仔湯啊！平時多數都喺街市買魚，今次行過超市見到啲 pack 好抵，佢又清理好晒，好方便咁，所以買返屋企試下先。啲魚呢，記得慢慢煎，煎到好似咁樣金黃色嘅時候呢，一陣煲出嚟啖湯就會好靚噶啦。跟住煎到啲魚乾晒、熟晒，就可以開始炒碎啲魚肉啦。哇！一撞水落去嗰下已經聞到好香啦。跟住處理下啲番茄薯仔先。你見唔見我啲番茄點解係白雪雪呢？番茄每次買返嚟我都已經放咗入冰箱，係冰箱喎。跟住呢，雪凍咗，咁每次煮之前呢，就攞出嚟解凍少少，跟住就好易剝皮噶啦。你睇下一拉呢啲皮就會剝晒，就唔使用滾水整佢啦，真係會方便好多噶。同埋呢，切嘅時候呢，就唔會漏晒啲汁出嚟啦，可以保持翻番茄原本有嘅汁水，都非常之好噶。因為我個湯呢係煲俾小朋友飲嘅，所以呢我都一定會咁樣拎個瀝啦去隔咗啲魚湯，隔咗啲魚肉同魚骨，咁樣呢，咁佢哋飲嘅時候就安心好多啦。其實魚湯整嘅過程真係一啲都唔難㗎，而且個湯真係好好飲，只係中間要有好多心機。
康煮飯嘅你，記得訂閱我個頻道啊！咁以後煮飯就可以多個 idea 啦。拜拜。